好啦，歡迎嚟到今個星期嘅古靈精怪啊！喺鏡頭另一邊，有喺曼城嘅 Alan。Hello Alan，你好。Hello Evan，大家好啊！大家好，大家好。咁啊，咦，我哋係過咗新，即係唔係未過晒新正頭啦，即係正常新正頭啦，今日即係係年15啦，過咗年15咯，過咗年15。今日係所謂嘅元宵佳節啊嘛，係嘛？喂，我哋錄嘅時候係元宵佳節，但係我哋出街係元宵佳節嘅翌日。我錄嗰時係不過唔緊要，即係年16啦嚇。咁不如咁啊，新正頭有個新嘗試啊 ，Alan 好嘛？係，我就見到咧其實好多啲 YouTuber 咧都講奇案嘅。OK，咁不如我哋試下整下啲奇案出嚟講下，不過就唔係講啲真係現代嘅奇案，我就諗住講啲古代嘅奇案。咁我暫時咧就揾咗兩單，講翻以前係啦。我就而家暫時揾咗兩單係相類似嘅先。咁我哋先做咗一單，如果個反應係 OK 嘅話咧，就講埋另一單。如果唔 OK 嘅話，就 hold 住先，再睇下點環境。可能冇乜特別嘢嘅時候，先至拎出嚟講咁樣咯，好唔好啊？好 OK。咁啊嗱，呢單係咩嚟嘅咧？發生講緊都好犀利啦，啱啱距今就係400年，哇！實際上就係399年零大概係9個月到啦，差唔多啦。你叫佢400年啦，400年啦，整整1626年發生嘅，1626年嘅5月30號，哇！係明朝啊，即係差唔多400年噶咯，係攞明朝嘅劍斬清朝嘅官啊嘛。OK，係嘛？睇呢個周星馳啊，係咪審死官咧？定係我都唔記得咗邊套啦。嚇！咁跟住咧就係喺北京啊黃工廠嘅大爆炸，呢單犀利啦！呢單 OK。咁先講講黃工廠係咩嚟㗎啦？黃工廠就係其實等於就係我哋咧阿仙奴啊。如果英文講就阿仙奴，兵工廠冇錯 ，exactly 就係兵工廠啦，係軍方嘅兵工廠。咁就嗰個地方咧就係駐守咧大概人數咧就係總人數係大概70至80人到嘅。OK 係啦，咁就大概個方位係而家嘅北京嘅西城區永寧胡同同埋呢個光彩胡同嘅一帶。你問我邊度咧？我就北京嘅人咧就應該會好知噶啦嚇。係啦，咁又點咧？嗰日咧就5月30號啦，1626年啦，400年前啦，整整就係。咁有話説嗰日嘅即係上晝時間啊，大概9點鐘到啦，可能啱啱開工啦，係嘛？即係好似我咁未瞓醒，有啲人就咁咧就突然間咧嗰一朝早，突然間咁啊大爆炸。哦，即係兵工廠大爆炸。冇錯，兵工廠大爆炸。OK，咁先講咗死亡人數。係兵工廠係擺啲咩先？你兵工廠就好簡單嘅啫，就真係火藥嚟嘅，真係火藥嚟㗎啦。即係真係嗰啲擺晒嗰啲，即係我諗而家嘅就即係等於啲炸彈啊、武器啊、K 啊，總之即係如果要同人哋打仗嘅時候，就係嗰啲火藥庫啊嗰啲咁成㗎啦，喺嗰度拎出嚟㗎啦咁樣。你知火藥都係中國嘅4大發明嚟㗎嘛，係咪？係啊，呢個咁所以呢個就好犀利嘅，我哋即係好勁嘅，係啦。咁啊，包括明朝都係勁嘅嚇。咁就嗱，先講個死亡人數先。講緊個死亡人數係超過2萬人嘅，哇！即係佢波及埋側邊嘅人㗎咯，側邊嘅周圍㗎，即係唔係淨係個廠嘅人出事，唔係個廠入邊㗎嗱，個爆炸範圍嘅半徑啊，達到呢個750米嘅面積咧，就係講緊係2.25嘅平方公里，哇！好犀利㗎啦，2.25平方公里就
OK，即係真係可能成個區成個區冇咗啦。炸咗噶啦。係啊，成個即係嗰個地方咧係共咁咧就已經講緊係冇咗啦。嗱，咁如果去到遠至啊，遠至講緊就係數百里啊，京城數百里，即係北京啊，數百里嘅，譬如好似遵化啦、宣化啦、大同啦，係山西嘅廣陵縣同埋天津，你諗天津喎都好遠下噶咯。哇，咁好犀利喎！係啊，真係好勁嘅。嗱，當然啦，即係佢咁樣嘅爆炸中心咧，就係冇焚燒嘅跡象嘅。OK， 不焚寸木啊，佢話好古老嘅字啦，不焚寸木，唔係英文嚟㗎，唔係乜焚，我都差啲講咗好似以為英文。犀利喎！你變咗做古人啊，就嚟係不焚寸木，即係嗱不啦，即係唔啦，焚即係焚燒個焚啦，寸就一寸寸個寸啦，木就係木頭個木啦，即係一啲木頭都冇燒過嚇，冇焚燒嘅跡象。燒木嘅，唔燒木係啦，係好奇怪，炸散晒啲嘢，係咪好奇怪？即係啲人死晒咯，跟住就有2萬人死晒。咁就嗱，當然啦，我哋呢個節目就梗係講啲靈，即係唔係靈異，係講啲古靈精怪嘅事件啦，奇怪事啊嘛。嗱，先講咗嗰啲簡單嘅一個説法先啦。其實坊間咧有4個大嘅説法嘅。係第一個咧就係簡單啦，火藥爆炸啦，就咁即係嗰啲。其實因為點解咧，好多人都話相信咧，就係嗰啲黑火藥啊。黑火藥咧就據說啦，即係根據史料記載，每5日咧3大營共咧就係領火藥咧3000餘斤嘅。哇，3000幾斤喎，好多噶咯，都好多噶咯。你諗下，你捧10斤米翻屋企啊，係咯，都捧到死下噶喎，係咪先？啊，唔好過年新正頭唔好講死下，都搬到隻積咁噶啦嘛，係咪先？係3000幾斤，即係要300人先搬。即係如果頭先講70至80人嘅話咧，每人咧都要搬3、4轉噶咯。係咪先？如果當10斤一轉啊，係嘛？都要搬3、4轉。咁你諗下嗰個情況係幾勁？咁就講緊話咧，嗰個就係火藥庫嘅爆炸啦，即係火藥爆炸啦。咁就另外燒晒全部火藥啦，咁樣就係啦。咁另外咧就話有人話就係地震啦，因為點解咧？喺即係發生嘅之前咧，就聽到啲大震嘅一聲啊！或者好似係佢哋話咧，好似即係震撼嘅天地嘅聲啊！即係突然間咧就砰咁，跟住咧就發生呢件事啦咁樣。咁咧，但係咧地震又唔會淨係震嗰個地方啊嘛。係啦，嗱，一陣間最拉尾咧先講出就係有啲咩最奇怪嘅嘢啊！我哋先講咗有啲咩嘅情況先啊。咁好啦，咁跟住就另外一個咧就係龍捲風啦。咁就話會唔會係其實啲龍捲風即係可能捲啲嘢，咁啊搞到佢咧突發性同埋毀滅性嘅情況咧，就係龍捲風你知噶嘛，一嚟到就掃走晒啲嘢噶啦嘛，啲嘢就係啊，咁可能就咁樣就爆咗啦。好啦，咁另外咧就有一個講法咧就係，咦呢個就開始似我哋啦，隕石論啊，隕石係啦。咁頭先咪話佢個工廠，頭先咪話呢單嘢咪似一個叫做另一單事件嘅，係咪？咁另一單事件就係咩咧？通古斯大爆炸。通古斯啊，你知邊度啦？即係俄羅斯通古斯大爆炸啊嘛。咁都有少少分別嘅。咁如果大家真係即係聽得多呢一集啊 ，like share subscribe 嘅話咧，咁我就會跟手就即刻咧。就搞埋呢一集通古斯大爆炸。嗱，通古斯大爆炸咧就其實好近嘅啫，不過都100幾年。
係啦，都118年係1908年嘅，就喺俄羅斯嘅西伯利亞克拉斯羅亞爾斯克邊疆區啊！哇，你有冇幾勁個長島？讀多次，西伯利亞克拉斯羅亞爾斯克邊疆區。哇！我都未試過可以咁順暢讀呢個咁長嘅地方名，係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睇得多呢一集嘅，咁我就即刻搞埋個空股師大爆炸佢，冇錯，趁熱啊嘛，打鐵趁熱啊嘛，係咪先？係咁咧就隕石論啦，咁啊就係話，即係當其時就可能會唔會有啲火流星啊飛落嚟，穿過咗大氣層，咁就喺空中，主要係低高空喎。即係低空嘅高度咧，就空中爆炸，咁爆炸咧就梗係造成一個更啊咁嘅毀滅性嘅一個情況啦，係咪先？咁又係好似呢啲啱撞到嗰個火藥庫，會唔會咁巧啊？係喎，你又講得啱喎，即係喺佢嘅上空爆。咁嗰度肯定係外星人。係咁，佢唔會喺上空爆嘅，佢撞落嚟先爆嘅。應該如果係嘅話，咪就低空咯。佢話個情況就係低空啊嘛，即係低空嘅高度發生空中嘅爆炸啊嘛。哦，OK。咁即係話換句話講，佢真係要喺個阿仙奴嘅頭殼頂附近，咁爆先會令到嗰個阿仙奴個兵工廠裏邊嗰啲火藥係引爆咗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就個情況就係咁，但係一個問題就係咁樣喎。如果隕石衝向地球咧，就會同呢個大氣層摩擦啊，嗰啲火花啊、霹靂卡啊、火球啊咁樣產生噶嘛，應該就會好多人就會見到噶嘛。係咯，係嘛？即係應該後尾嘅即係記載應該會充實啲噶嘛，會多啲噶嘛，個份量會多啲。但係會唔會幾百年前啲人記嗰啲嘢都係用書咁樣就變咗？啲知識即係流失好大機會啦，流失咗，有可能。不過咧嗱，阿 Alan 呢件事咧最大嘅奇怪就係咩咧？嗰啲人啊，即係喺嗰度附近咧，嗰2萬人死咪先，咪話有2萬人死咗嘅。係講緊嗰2萬人咧，全部都係咩嘅喎？赤裸呢個身體嘅喎，無論男同女，即係都係啲衣服冇晒嘅喎。燒晒，係啦，一絲不掛嘅。OK，咁但係咧個身體咧就冇傷痕嘅喎，呢個先係奇怪喎。即係話佢燒應該你嘅手腳啊都會有啲燒燶咗嘅痕跡㗎嘛。根據個記載就話係冇嘅喎，係冇傷痕嘅喎，係件衫冇咗嘅啫喎。呢下先緊要喎，細。係咪？一時間一下個突然間燒晒身外嘅嘢，係嗱，咁就燒唔到體內、體外、體內嘅嘢。係啦，嗱咁頭先咪講過就話可能有機會隕石嘅，咁隕石做出嚟可能會唔會係啲類似啲原子彈爆炸？因為嗰個爆炸級別嗰啲咩嗰啲化學嘅嗰個能量咧。可以差唔多去到講緊係原子彈爆炸噶嘛，咁我 check 過咯喎。如果原子彈爆炸咧，就好似譬如之前咁講啦，廣島嗰次爆炸啦，咁根據翻1945年8月8號咧，美國嘅報章報導啊，東京廣播電台嘅廣播描述廣島嘅即係破壞咧，民軍啊，即係我哋美國，即係美國嗰邊咧，西方嗰邊嘅就聽到咧，日本電台嘅廣播員就話啦。幾乎所有活嘅嘢，即係包括人類同埋動物咧，都係被燒死嘅。咁啊，嗱，咁即係有冇機會就係撇除咗就係唔係原子彈爆炸啦？因為個死狀唔同啊嘛。係咯，係嘛？咁呢次係真係好記載原子彈爆炸之後個係啦，呢個有真實，我哋人類喺歷史上面經歷過啊嘛，講到同埋呢個即係元旦爆炸啊嘛，個情況就咁樣啊嘛，係嘛？咁所以即係加埋就長期啦，即係兩個地方啦，廣島同埋長期啦，咁所以即係有一個我哋可以推敲到會唔會？嗰次皇工廠大爆炸嘅情況咧，就應該同呢個
核爆炸咧就唔多似啦。唔多似啦，應該就另外一種炸嘅爆炸法啦。咁所以就奇案就係咁解啦。到而家咧嗱，到而家都真係未有一個即係大家即係究竟係一個結論咧？究竟單案件係點樣發生嘅？因為而家其實好多都係全部都係學你話齋，可能嗰啲文獻啊或者嗰啲記錄咧都冇乜嘅。咁都係同埋啲後人咧喺度，即係左寫右寫，左抄右抄，即係以訛傳訛咁樣傳翻嚟嘅啫。即係查唔到啦，即係幾百年前就唔知道，即係解釋唔到啊。係啊，解釋唔到。不過咧，就有一個情況發生咗。有一個情況發生咗就係喺呢件事發生咗冇耐咧，即係不久之後咧，明朝啊。就玩完咗啦。OK，係啦，明朝啊就玩完咗啦。咁會唔會一個係呢個係調翻轉咁諗啊？我就咁諗，會唔會其實呢個係天象嚟嘅咧？嗱，因為其實明朝就去到1644年，1644年嘅4月25號，即係大概1644減1626，即係18年之後。咁就明朝就玩完咗啦，就清兵入關啦。係啦，咁會唔會呢個係一個現象？就係18年之後呢個國家明朝呢個朝代就完結咗咧？會唔會一個天象就話俾係啦？會唔會一個天象話俾即係一啲世人知道？哦，原來其實咧就係。即係有安排㗎啦，咁樣咧，你又信唔信咧？好牽強，好牽強。呢個隔咗18年啊嘛，係嘛？你話隔咗18個月，可能你十幾年，即係你而家睇翻幾百年嘅事，10幾年又好似好細一個 number，但係你人嘅生存嘅話，10幾年都真係好長時間嘅。係啊，10幾年讀完，即係由 BB 小學讀到中學，讀完噶咯喎，讀完 A level 啦，入大學啦，係咪先？係咯，所以呢個唔得，呢個可以又撇除咗佢係嘛？即係唔係一個上天嘅一個，即係一個朝代嘅消失，唔係時間可以定斷嘅，係嘛？要消失嘅話，好快可以消失到嘅。哦，咁啊係，咁你又覺得啊？可以一夜之間好似柏林圍牆倒冧咁樣係嘛？一夜之間咁啊，成個東柏林就玩完係嘛？變成一個即係德國啊，變翻成一個同一個國家咁樣。嗱，今一次咧就我哋嘅新嘗試，即係講呢個古代嘅一個奇案。咁我去到呢度先。咁好，唔該晒 Alan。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嘅就唔該啦，俾多啲 like 啦，等支持下我哋，即係嘗試一個新嘗試，即係除咗講古靈精怪之外，就再講下啲古代奇案。好，今集唔該晒 Alan，thank you，好，拜拜，拜拜。